咁我一個人無聊咪上網識到個男嘅，後尾呢佢又話要加我微信。乜嘢啊？你喺網上識咗一個男嘅，你老公去海南打工啊？係啊。佢加你微信啊？加你微信做乜鬼啊？咁傾下傾下，咁佢就想加我微信，咁有咩好傾啊？就加咗咯。有咩好傾啊？一個人想搵個人傾下偈咁啫。你可以行去搵我傾㗎嘛？咁就傾下傾下，加咗佢微信咁點啊？咁後尾佢就知道我冇嘢做，佢就話佢跟中山三角嗰邊開咗間小超市咁，想嗌我落去做嘢，幫下佢手咁。你而家喺邊度嚟㗎？我跟佢度咯，幫住佢做嘢。咁你係喺邊度過嚟㗎？你喺邊度過嚟㗎？你老家喺邊度啊？我老家廣西入邊。廣西啊？你廣西去到中山啊？你走去開超市啊？之前有一個人開超市喎，你又開超市？佢咁嗰陣時佢識得佢啊嘛，佢嗌我落去幫佢手，咁就落去咯。佢每個月可以俾8000蚊我。咁佢有冇俾8000蚊你啊？一開始佢就話我落咗去，佢就話先。佢點落去㗎？我想問下你，你咁樣你落去，佢叫你落去你就落去？唔係㗎，嗰陣時叫我落去，我就話以為開玩笑咁㗎嘛，我就話咁我而家又冇嘢做，身上又冇錢，我點落去啊？我就嗌佢，咁你借我3000蚊啦。啊！我就開下玩笑咁。咁佢有冇俾你啊？佢俾咗啦，我以為開玩笑，誰知佢真係俾咗錢我啊嘛。佢俾咗3000蚊你啊？係啊，3000蚊路費我啊。3000蚊路費夠晒㗎咯喎，所以你去咗？咁後尾佢又發定位俾我，我就落咗去咯。你落咗去，咁落咗下邊，我見得到佢。佢發咗定位俾我，我就落咗去佢度。咁你點啊？咁你咪去打工又先？好多人咁樣㗎喎，我發現我哋直播間嗰啲人。咁佢嗌我落去幫佢手啊嘛，咁咪落咗去咯。咁山長水遠見到我落去啦，佢就請我食餐飯，食炒粉。食炒粉啊！你千里迢迢喺廣西跟你喺廣西去到我哋廣東嗰度，你食炒粉啊？咁後尾呢，就食完之後呢，就去咗佢間超市度啊嘛，真係估到佢真係有間超市仔嘅士多仔嘅。有間士多仔，咁你喺度打工你而家？我話俾你知，我走去超市打工我都冇咁高喎，佢俾8000蚊一個月你喎。咁後尾咪同我講咯，就返咗去佢住嗰度傾偈啊嘛。有咩好傾呢？咁咪傾下啲家常啲咯，然之後死啦！斷咗流啊！俾人哋斷咗流，俾人哋斷咗流啊！等等先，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冇棒棒？有冇棒棒幫我上上？唉，咁黑仔嘅咁都俾人斷咗流啊！你話死唔死啊？我都唔知落唔落去，我都唔知幾多分鐘。等等先啊！我唔知幾多分鐘啊！我睇睇先。唉，死咯！死啦！你等等先啊！我睇下我睇下幾多分鐘先俾人哋彈咗。我都話噶啦，做乜鬼上唔到人嘅？足足咧佢死咯，不適合加熱。唉，我都唔知落唔落到去好。嗱，俾你睇睇啦，唔係呃你噶啦。睇唔睇得到啊？有冇人可以幫我上上？有冇人可以幫我上上？可以嘅幫我上上啊！咁鬼黑仔嘅真係。咁鬼黑仔噶，我仲差80個棒棒，有冇棒棒？有棒棒嘅幫我上上，你等我1分鐘啊，姐姐啊！有冇人？有冇人幫我上上啊？咁黑嘅喎！啱先講呢啲話題咧，會比較敏感嘅，所以咧佢即刻咧佢就封鳩柒咗我啊！嗰個抖音啊，幫我點點啊，幫我點點啊！咁差喎，唔怪得我今晚啲人氣咁樣啦，竟然唔適合加熱喎！佢話我。你幫我點點讚，幫我點點讚，
我都唔知講咗啲乜嘢。嚟雙擊點讚啊！嚟，我哋等下聽人嘅故事，感悟自己嘅人生啊！幫我雙擊點讚關注，雙擊點讚，雙擊點讚，將你個讚點到100萬讚啊！等等我姐姐仔，多謝你海棠芬芳伸出嚟嘅緩解之手啊！依然未得啊，仲未得啊！唉，好煩啊！咁樣俾人斷咗噃，我都唔知落唔落去好。多謝上我，多謝晒，幫我雙擊點讚點到100萬讚啦！幫我掛個燈牌，幫我推上去啊！咁鬼衰格㗎喎，多謝可愛寶貝吓，我發咗俾阿梁仔先，我睇下我咩狀況先。咁衰格嘅真係，想極都想唔到人，幫我點讚，幫我破流啊！咁嘅喎，我使唔使落去再重新嚟過啊？你哋話俾我知啊！唔係啊，我係為咗虧啊，唔關你事嘅。我等下叫你練咧，姐姐，如果有時間嘅。冇落啊，冇落就算啦。你哋幫我做佢啊，幫我做個數據啊，我睇睇啊。唉，一樣喺度行流啊，唔知行幾多分鐘啊，行幾分鐘都唔理佢啦。我哋繼續講啊，姐姐你繼續講啊。喂，係你繼續講。咁頭先講到佢俾咗路費我落去啊嘛，跟住就去咗佢住嗰度傾偈。哦。跟住咧，佢就同我喐手喐腳咁，我就話你做乜嘢？我唔係咁隨便嘅人㗎。哦。你係嗌我落嚟幫你做嘢咁啫嘛。嗯。佢就話，咁你唔俾我喐手喐腳嘅，咁就扯咯。咁咪就係咯。山長水，我山長水遠落咗去，我又唔識得人，我點翻去啊？唔係啩？你識得落嚟，你唔識得翻去？冇錢。咁佢唔係俾咗三千你嘅咩？俾係俾咗，但係喺屋企陣時又使咗一部分，我冇帶咗咁多落去。咁點啊？咁跟住咪問佢俾翻路費，我話你俾翻1000蚊路費我翻去啊。啊，咁佢有冇俾啊？佢又唔同意喎。咁佢就叫我同佢玩咁。有乜好煩啊？冇玩咗。啊？咁就冇轉錢俾我，跟住我就應承佢。應承佢啊？跟住即係同佢玩完之後，佢就話同我講佢有個老婆喺老家度湊孫。你今年幾大啊？你今年幾大啊？我34。你34歲，咁你湊咩孫？佢仲有人湊孫嘅？佢有個老婆。哦，佢有個老婆湊孫嘅。係啊，跟老真係好大。家度湊孫。佢真係好大。 50幾歲咁。咁你行落嚟做乜鬼啊，姐姐？咁佢話叫我落去做嘢噶嘛，咁我喺屋企又冇嘢做。唉，咁你反完你都走啦，姐姐。咁佢嗌我落嚟做嘢，又有錢得。咁佢就話佢老婆湊孫喺屋企喺老家湊孫，佢想開多一間士多。如果我有心做嘅話呢，前面3個月就俾6000蚊我，後尾做得好3個月之後呢就8000蚊。咁佢有冇俾啊？咁你而家有冇？你嗰度做咗幾多日啊？做咗3個月，3個多。咁佢有冇俾錢你啊？就俾3000蚊左右，成日都話。3個月先俾3000蚊你啊？唔係，1個月3000蚊。咁即係拖欠你供乜嘢知噶咯喎？佢話又要攞貨，又要等啲錢周轉咁。咁啊，咁就死。而且每個星期又去我度揾我就係乜嘢啦。咁你都制嘅？咁我就想問下，
小婉姐姐佢其實係呃我就係點㗎？呃你就係點啊？你問啲直播間嗰啲人啦，你話呃你，你又唔鈍得晒噶，姐姐你識得打的落嚟噶喎，問題係，我捏捏啊棉花糖啦，個棉花糖啊，捏捏啊棉花糖啊，棉花糖嚟卜卜佢啊！我聽到我想死啊！依家嘅市道仲有3蚊雞一碟嘅三絲炒米粉可以塞到一個女仔。我以為呢啲市道係80年代嗰時就會有啫，依家2024都有一碟三絲炒米粉嘅。我話俾你知，你行去呢啲超市嗰度做咧，你都唔使話咧咁樣去訓練你。你行去呢啲咁樣嘅地方去訓練你咧，我話俾你知佢嗰個佢嗰啲，你形容下，我驚風鳩窒我。我而家行咗樓。其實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你依家諗佢講俾8000蚊個月你，其實你自己有腦嘅，都知道珠三角地區喺士多一間所謂嘅士多仔，會唔會有8000蚊個月嘅工資？第一，第二。人哋俾仲有啊！你聽聽我講下，人哋超市咧，人哋咁唔係咁樣去嗰啲培訓員工，唔係咁樣去培訓噶喎。你仲要蝕紙巾嗰啲培訓嘅，咁真係好辛苦咯，又要幫佢做，又要俾佢白。係啊！呢個姐仔，誒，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聽到啊？咁即係佢啦。你話佢呃唔呃你啊？佢冇呃你啊！佢冇呃你，佢冇呃你。咁要你去做嘢，你自己唔跟腦行去，相信佢有8000蚊啫。佢冇呃你啊！佢有工資俾你啊！但係你明知道人哋有老婆，你自己有老公，點解你仲要去涉足呢？你去到第一次你可以自己即刻走㗎。佢3000蚊都已經打俾你，你話你喺屋企洗錢冇帶咁多落去，行路行走啦，仲要俾佢咁樣咿咿呀呀咁樣啊？唔係啊，你即係點講咧？你整過佢冇打咩？佢整咗之後有冇又俾過你啊？都話俾工資咯。咁你俾咗，你點解唔走咧？當時傻妹嚟嘅，都仲係為住6000蚊咯。咁你為咗6000蚊嘅，你可以喺附近揾份嘢嚟做噶。見佢冇咁高工資，你仲喺度同佢整你個超市？一附近都唔識得人，我就識得佢一個啊嘛。你唔好講識唔識人啦，有手有腳有口嘅，去到邊度工廠唔可以打份工啫，特別喺中山嘅啫。真係嘅，你講嗰啲全部都工業區嚟嘅，入廠就得噶啦。大把嗰啲流水線啊，係咪你自己唔想去做，唔願意去咧，想咧揾份咧又舒服咧又 OK 嘅工咧？你啲工舒唔舒服啊？我想問你喺嗰度打工。都可以啊，就係見有人嚟就收下錢咁。咁舒唔舒服啊？我就係驚佢呃我。問題你賣嘢支貨佢就話，其他啲嘢咧你唔自在噶喎。佢都舒服㗎，你都傻嘅小婉。佢唔舒服就唔會3個月喺度啦。嗱，你唔好貪圖享樂啊啦，姐姐仔，呢啲工作咧，呢啲工種咧，遲早埋沒咗你嘅人才㗎咋。而且咧，你長期喺度打工咧，你好快咧就得嗰個老人痴呆症㗎啦。到時候咧你就唔記得你老公啦，唔記得你頭家啦，唔記得你屋企嘅所有人㗎啦。到時候你忘記人哋咧，你而家咧就喺度啦。你肯落嚟打工嘅啫。喂，咁就係話佢喺啲呃我，要返去咯。問你啊，女女，你老公知唔知道你肯落中山打工㗎？佢唔夠膽講，你唔見佢成日轉咩？我梗係唔講俾老公知，因為跟個男嘅喺啲。我知道，我就係話唔係話你喺個超市做，你去打工，你老公知唔知？我冇講過任何嘢，就問你呢個問題。知㗎，佢就知我落去打工。咁你而家個小朋友邊個湊㗎？冇小朋友。即係你同你老公仲未有小朋友啊？係啊。34歲㗎咯喎。34咯喎。我好遲先結婚嘅。
嗰個咪住先，我想問你，你依家同阿